大家好，我係 King Sir，歡迎 comment like share，最緊要就係撳一撳訂閱嘅鐘仔。偵探調查行業同社會民生息息相關，如果你想了解更加多嘅偵探調查常識、分析同埋真相，仲有如何分辨真假嘅偵探，仲有內幕，再加埋其他嘅社會話題，希望可以得到大家嘅支持，多謝。新一集大偵探與總編輯，今集總編輯老總阿蒙哥。咁阿蒙哥呢，就係我當年喺東周刊，咁就我老總啦。咁啊，我同佢都合作多時啦。今集呢，就有幸啊，阿蒙哥啊，終於走出嚟講嘢喎。啊，佢唔係好講嘢㗎。喺呢一集嘅開始時間裏邊呢，我哋手打就講講張子強案。張子強案唔單止淨係綁票啦，再之前嘅借款車械劫案啦，甚至乎勞力士嘅劫案啦，有幾單嘅。咁喺嗰段時間裏面咧，阿蒙生咧就當時係一周刊嘅副總編輯，咁亦都有一連串嘅封面故仔。就其實當時應該係講緊可能係94、95、96開始有好大扎嘅大賊案啦。咁當時都係經阿蒙哥手做咗好多封面故事嘅。咁當時我都當然睇啦，但係我點睇點估得到我睇完啲封面故事之後，竟然後尾我會跟呢位大哥跟住就學習做呢個調查新聞。我哋就主力都係講翻張子強案喺新聞採訪嘅過程裏邊當然有好多冇出到街嘅嘢，未出到街嘅嘢，亦都當時唔方便出街嘅嘢。咁其他講張子強案嘅亦都到爛咁滯㗎啦，喺出邊街多多少少唔同嘅網台、唔同嘅 YouTuber、唔同嘅報紙雜誌，好多人都有講過。但係實地採訪喺個新聞背後落場嘅，我大膽講係呢一集，係我哋呢個台，亦都係阿蒙哥加我。咁啊，點解我又會掹住衫尾講話我有份去做過一啲嘢咧？咁樣嗱，我只係話咧，嗱呢個咧就係喺稍後嘅故事裏邊咧，就會道出點解我又無啦啦又會有份參與張子強案嘅報導。咁就喺呢一集未開始前，記得點讚留言、叮叮訂閱、分享。你哋嘅點讚留言、叮叮訂閱、分享係我哋嘅動力。蒙哥喺度，咁我哋不嬲提啊 casual 啲去傾啊。咁你話齋其實好多有關大富豪嘅資料，哇鋪天蓋地，窿窿罅罅都好多人講。但係咧今日講嗱，我哋用第一身或者好貼身嘅角度去睇翻成件事咧。因為我哋係有採訪嘅，採訪呢個張子強呢個世紀大盜佢嘅係我哋都可以講佢一個傳奇人物啦。即係以一個賊嚟講，佢又真係話世紀大盜係真係都冇講錯嘅。從呢個新聞採訪啦去睇啦，嗱我接觸佢咧，其實應該係如果喺一周刊嚟講咧，就係佢喺之前兩單嘅劫案，兩間劫案，一單就係喺90年嘅機場嘅勞力士錶啦劫案啦咁就我記得劫咗係成3000幾萬嘅勞力士錶嘅係咁3000萬到啦咁第二單咧就係91年嘅應該係7月咁嗰單嘢咧就隔咗一年咧就劫咗又係機場喎，又係機場劫解款車喎，劫咗1億7千萬港幣啦，即係計港幣啦因為其中有好多都係嗰啲美金嚟嘅咁有應該係3500幾萬咧係港紙，即係但係嗰啲係唔係連位嘅，即係嗰啲舊鈔，唔係連 number。係舊鈔，唔係連 number 嘅，係啦。呢兩單嘢咧，其實中咗，即係大富豪係中咗咧，只係呢個1億6千萬嗰單嘅啫。
於嗰個金撈嗰個劫案咧，佢係 no case 㗎，到而家未破到案嘅，亦都冇人被捕過嘅，直至到兩單嘅綁票案啦，之後即係成哥大仔啦，同埋郭炳章啦，咁兩單綁票案咧，其實都係 no case 㗎。喺香港係冇報過案，係喺香港警方入邊係個 record 係冇嘅，因為冇報過案。所以冇人查過，警方係冇，即係冇直接開花女做過嘅。咁好啦，直至到咧最尾咧，就係97年年尾啊，即係回歸咗之後，係啦，接住郭炳湘被綁票案之後冇幾耐咧，年尾嘅警方總部嘅 CIB 咧，佢發現咗大富豪係集團，佢哋喺大陸運咗一批炸藥去到馬草壟一個貨倉擠密咗之後咧，呢單咧就係最後一單大富豪犯罪案。之後咧佢就入咗大陸跟住大家都知啦，就喺大陸伏法，跟住槍斃咁樣嘅。係，所以成件事咧，佢叫做犯嘅案咧就 around 呢啲啦，但係有啲係有 record 嘅，有啲係冇 record 嘅。喂，阿蒙哥係啊講緊嗰啲嘢，我都知㗎啦，已經。咁使乜聽我哋講嘢啫？我哋要講咧就係一啲鮮為人知㗎啦，有啲咧係出邊資料都係冇嘅，有啲係我哋採訪嘅經過入邊我哋係從我哋記者、新聞從業人員記者嘅角度去睇，同埋我哋經歷咗啲咩嘢咧？點樣去採訪呢啲嘢咧？呢啲就係我哋想講嘅嘢。其實好多嘅網友其實係唔係好清楚知道咧？譬如我哋跑一個故事，一單新聞或者一個封面嘅故事，其實如果我哋有100樣嘢喺手，其實出街嘅時間裏邊咧，可能連20%、30%都冇嘅，即係曝咗光嘅。其實正如有好多我哋叫做新聞料、碎料又好，或者其他嘅嘢要唔能夠，因為版面問題啊，我哋出唔到咁多，咁變咗有陣時咧就會有啲剩餘物資。咁咧今集呢幾集我哋都會講下一啲喺新聞採訪背後可能未出街未曝光嘅嘢。又唔費事講太多大富豪嘅嘢啦，但係都要講少少嘅，因為咧我諗有啲讀者咧比較年輕咧，佢未必識係大富豪嘅，即係我哋 expect 佢識，即係其實未必識嘅。嗱咁啊講翻大富豪啦，佢就廣西人嚟嘅咁就1955年出世啦咁佢就係由佢父母偷渡，佢嗰時4歲帶嚟香港咧，偷渡嚟香港，去咗正油麻地，即係廟街一帶啦，佐敦一帶啦咁就落腳嘅。咁佢老豆咧就係裁縫啦咁於是咧就嚟到香港咧重操故業啦，咁做裁縫，咁跟住咧就喺油麻地開咗一間涼茶鋪嘅。佢一路長大啦咁到10零歲咧，12歲嘅時候咧就佢老豆捉咗去尖沙咀嗰個朋友嗰度學咩咧？都係學裁縫，係啦。咁學裁縫咁費事啦，可能佢老豆佢要教個仔，就去咗朋友嗰度要教咁佢又不安本分喎，呢個張展強安本分啫，咁都要學嘢啦，學門手藝啦咁喺期間咧就喺尖沙咀嗰時都係比較即係龍蛇混雜嘅同我諗同佐敦油麻地差唔多嗰時都好多社團人士喺度活躍嘅係啊，咁識咗一個咧識咗個叫胡濟書嘅，由胡濟書咧將喺未來咧對影響好大㗎胡濟書係叫胡理，年紀大嘅，你都知邊一個啦，較係老江湖啲嘅，同佢一齊咧，同阿張子強一齊咧，就張子強同佢學嘢嘅因為有僆仔嘅時候咁做少少嗰時都係咩啦，犯咗少少罪嘅都。即係偷下拐騙嘢啦，就俾差人拉咗嘅。佢16歲嘅時候但係由於佢嗰時候未夠稱啊嘛咁變咗咧係入去嗰啲即係勞教中心嘅啫即係嗰啲YP 仔叫做咁喺嗰度咧係啦，就學下嘢啦，因為深造之後咧就出嚟咧，佢又有啲頭腦嘅，同埋佢有一班人咧即係捉埋一班人咧，即係譬如胡理胡濟書嗰啲，
咁就喺廟街咧先就買啲假撈嘅。80年代買假金撈之後咧，佢哋又賺咗少少錢，佢哋真係走去開金鋪啦，開咗啲地踎金鋪啊，即係你知啦，喺嗰啲橫街窄巷啊，專做嗰啲街坊生意啊嗰啲啊。咁啊開金鋪咧，佢哋又真係做賊嗰啲係做賊，賊性不改。咁啊點咧就開金鋪，跟住就揾人自己打劫翻自己啊，跟住呃保險。打完嗰啲咧又出咗手又走去賣出街，自己咧就呃埋保險，即係一雞兩味，做咗幾次㗎啦已經。你知啦，呃得多保險公司都驚，你睇喂懷疑啊嘛，成日都係你嘅，點解打劫就打劫你嘅？係咁啊變咗後來佢就冇做到，好啦。咁啊佢都停咗一段時間嘅，停咗一段時間咧就真係玩嘅，即係出去旅遊啊。咁有一次咧喺呢個去歐洲一個 trip 入邊咧，就識咗佢個老婆羅呢個葉芳，係啦。咁啊從此咧就變成咗雌雄大盜嘅雛形啦。開始想食大茶飯啦，好頭腦嘅，大富豪有頭腦，啲智慧型大賊嚟嘅。咁佢就叫咗阿羅艷芳咧，就去咗坐底啊。點做臥底咧？就去咗當時一間喺機場嘅安保公司，一個資科當時呢個資科都好大嘅。資科個老闆係邊個啊？董建華特首嘅特別顧問葉先生。係啊。唔知㗎。係。係。阿葉先生旗下嘅一間好大嘅保安公司嚟㗎。離咗職之後嘅資科特殊人物保鏢。但係隸屬 police，咁咧都嚟咗政要保護組，政要保護組啊，咁嗰啲咧都會叫人保護組啊，咁佢哋都會去加入呢個 G 科嘅呢一間保安公司。講翻呢個大富豪嗱，其實我哋唔好講，我哋要跳一跳先，因為咧我知道你開始想講呢個佢撈歷史案啦。個解款車案億六啦，億六嘅解款車啦，真係解款車咁其實好多人好深刻印象咧，就係億六解款車案，佢後尾上訴打甩咗，跟住咧就喺高院門口着住紅色嘅格仔恤衫短袖嘅，仲要舉高雙手，跟住咧就再俾呢個今日睇真啲採訪，就有少少程度挑機呢個律政處，亦都挑機 police。認人程序有 mistake 啊，嗰類咁嘅嘢啦，咁咧呢個咧就好多讀者都好深刻嘅。但係嗰陣時你已經開始採訪緊佢嘅古仔，佢嘅後邊好多嘢噶啦已經。佢91年嘅解款車嘅時候咧，我仲係做緊報紙嘅，我喺報紙度做即係未入一週刊。咁未入嗰時，我唔記得成報定係東方咁都有，但係當時嘅採訪唔同嘅同你知啦，做週刊嘅採訪係要深入好多嘅係啊。咁咪鑽入去個要好有深度同埋你報紙多好多料你要寫故仔OK。咁嗰時都有掂過嘅咁第一單即係91年個解款車啦好啦，點解到95年嗰時候咁咩咧？咁爆係啦，要即係做到盡咧咁就因為就係嗰個時候95年佢上訴得直出咗嚟，你知佢個 V 字手勢嘅，即係好高雙手，即係後來佢仲係因為坐咗4年啊嘛，解款車度咧佢係判咗18年嘅。咁自91年開始入咗去坐咗4年，上訴得直佢就揾支大炮啦，佢老婆，因為佢老婆冇事啊嘛，出咗嚟咁佢咪有錢營救佢啊，咁亦都營救佢之餘咧，咁又用傳媒啦即係都佢老婆都好叻嘅，就利用傳媒去挑動呢件事，即係將大富豪塑造成一個受害者嘅形象。挑釁警方咁因為佢上訴得直咧，就變咗咧，佢後來向政府索償有800萬嘅，嗰時政府要賠嗰800萬嘅。嗰陣時咧，
係啦，我就要揾佢嘅資料啦。你就入咗一仔啦。我入咗嗰時入咗㗎啦，係啊，我應該95年入去嘅，係啊。之後係跟住綁票啦，綁票案啦嚇，即係阿成哥個仔嘅綁票案啦。96年啊， 96年應該係96年5月嘅，係啦，係96年。96年5月嗰時就好似你啱啱都入咗去。我未，我係入咗去。我係98啊，係佢喺大陸拉咗之後，跟住咧當時就係都滿城風雨嘅，嗰時係過咗97㗎啦嘛，已經回歸咗啦嘛。過97啦。紅哥就95年就一仔就孭住好多封面古仔，就關於張子強大富豪嘅。咁啊後尾我點解又會掹到佢三尾，又會幫佢手做到呢個大富豪張子強案咧？我都覺得係人生中有啲冥冥中有啲安排。呢集咧我哋就唔透露住啦。咁我哋就會喺下一集裏邊開始就會講一講我哋兩個點樣你前我後，我後你前咁樣啦。咁我就有參與過好多關於張子強案啦。咁亦都等阿蒙哥再講多啲不為人知嘅張子強案後邊嘅新聞背後嘅更加多嘅採訪資料。咁喺未完結前，各位記得點讚留言、叮叮訂閱、分享。你哋嘅點讚留言、叮叮訂閱、分享、評論區留言啊，記得係我哋嘅動力。多謝各位，下一集繼續大富豪張子強案。多謝蒙哥。好嘅，好。拜拜。